朋友聚會咧，唔少人都會飲翻杯㗎。不過有啲人咧一飲就面都紅晒，包括我在內啊。但其實面紅係好定唔好咧？多頭啊，咁其實我一飲酒咧就會塊面咧好似關公咁紅嘅喎。咁其實飲酒面紅啊，定係唔面紅咧會好啲咧？嗱，如果你飲酒面紅咧，即使你身體應該缺乏咗一樣叫做 ALDH2， 我哋叫做乙醛脫氫酶。咁呢個喺身體度係非常之重要嘅。咁如果你飲酒係面紅咧，我會勸你盡量都遠離酒精啊，因為咧係會對個身體好唔好嘅，對你個肝唔好啦，對你食道唔好啦，甚至乎有機會再嚴重啲，可以引發到你個食道癌嘅。其實呢啲酒精落個肚嘅話咧，我哋第一樣嘅需要一個 ADH， 咁啊將呢個 ADH 係將我哋嘅酒精變成 ethanol， 好多個乙啊，乙醇 ，OK。咁乙醇之後咧，下一個過程咧就變咗嗰個叫做乙醛。咁乙醛咧係好有毒性嘅。咁乙醛咧就需要一樣嘢，就叫做啱講個 ALDH2 嗰個乙醛脫氫酶去分解嘅。咁你就咁巧，你就冇咗乙醛脫氫，即係你生日係啊，有啲人係少啲㗎。咁變咗你就好難去分解嗰個乙醛。咁喺乙醛之後咧，下一個過程係咩咧？就係將乙醛變咗個 acetic acid， 即係嗰個叫做乙酸。咁乙酸你就安全咗，離開咗嗰個乙醛。咁乙酸咧，下一步咧部分咧就會變成二氧化碳啊，同埋水分就會排出體外。所以記住唔好飲酒啊！你嘅面紅。咁但係其實咧，坊間都好多人講啦，就係話飲酒咧面紅咧就等於係酒精散發啦。咁但係如果飲酒咧唔面紅咧，就酒精入骨喎。咁其實係咪嘅咧？其實如果你唔夠嗰個ALDH2， 你嗰啲嗰個乙醛就留喺身體。一留喺身體嘅話咧，咁就會引發到啲 histamine， 就會引致你血管擴張，所以你先面紅。咁反而調翻轉咧，你飲酒唔面紅咧，即係話咧你好夠嘅 ALDH2。引發到你嗰啲acetaldehyde嗰個乙醛已經分解咗。咁聽你咁講啦，其實 ALDH2 咧就冇得練翻嚟㗎啦，即係天生㗎啦。咁但係喺酒量方面咧，因為成日都講話飲多啲，咁啊練多啲酒量就會好喎。咁其實係咪咧？如果一個經常性飲酒，然之後你練翻嚟由朝飲到晚嗰啲咧，咁佢覺得個 ADH 嗰個行第一條 pathway 第一個管道咧頂唔順，咁個腦好聰明，佢經過一個叫做MEOS。就叫做microsomal ethanol oxidation system。咁嗰個係咩咧？嗰個就係第二個管道幫你去分解酒精。咁你唔好以為好得意喎，而家兩個管道好飲得。但每一次你用嘅 MEOS 咧出現嘅問題係咩咧？你就會身體會多咗個 RS 啊，嗰啲叫做脫氧氫啊。咁就同埋咧會增加你嘅自由基啦，即係嗰啲自由基。咁你話出咗嗰啲有乜唔好咧？個唔好處就係你有咁多free radical 自由基嘅身體，佢哋用好多我哋身體嘅 nutrient，例如 glutathione 啊、維他命 C 啊嘅嘢咧，去修復嗰種嗰啲唔好嘢啊嘛。咁即係話咧，如果你用嘅 MEOS pathway， 而你又唔走去補充你啲 supplement 或者你嗰啲維他命咧，咁可能咧你個身體出現問題㗎啦。即係講到尾都係飲得太多嘅話，對身體都有好大嘅影響嘅。咁啊講到尾咧，其實飲酒咧對健康都係唔好㗎，大家都唔好飲酒啦。